係邊個嚟廣州仲去嗰啲網紅街食嗰啲又貴又唔好食嘅遊客專攻網紅美食？今日我帶你去睇下廣州老城區越秀區嘅大街小巷入邊藏咗有幾多本地 local 性價比又高嘅寶藏小店，跟住我一日攻略出發咯！廣東人早上肯定飲早茶啦，一於咧就嚟呢個手工非遺早茶店，豬羊燒賣、鵪鶉蛋燒賣同沙翁呢經典嘅點心咧，仲可以出現喺一個場景入邊，真係好難得啦！兩個人食咗咁多先68蚊，真係性價比好高啦！攤完早茶，下一個環節肯定就係行下公園啦！我就嚟咗咧，細個就好中意同屋企人一齊行嘅越秀公園啦，呼吸下新鮮空氣，成個人翻晒嚟。哇！風行牛奶，以前每次都要買嚟飲噶。呢個奶咧真係本地仔嚟噶，佢係廣州增城仙泉湖牧場嘅本地奶。佢牧場咧離市中心先60幾公里喎，好新鮮，所以我屋企人咧一日都買俾我飲嘅。最近佢哋咧仲搞咗一個全民都可以參與嘅先運會喎，拍個視頻上傳啦，就要可能攞到大獎，個大獎超勁。咁我哋廣州人就先行一步啦，提前感受一下咧運動嘅鮮活勁兒。有草冇活力啦！衝！中午就嚟桃園美食食一餐冇仔但係有超大流心蛋嘅煲仔飯，趁熱篤開個蛋，蛋液咧裹住啲飯啊、肉啊同臘腸，再配埋呢個焦脆嘅鍋巴，哇！呢個先係煲仔飯加油嘅樣子。下午茶時間啦，就嚟呢個味嘉華麵包店喎，入邊全部都係廣東老式麵包啊！廣東麵包腦袋狂喜！包子蛋撻 plus 飯啊，一咬落去咧，好似棉花糖咁入口即化，流出嚟嗰啲流心。最後一家達陽燉品，冇問我點解喊飲湯，別慣啦，飲湯係廣東人刻喺 DNA 入邊嘅。呢個椰子燉竹絲雞咧，佢係用成個椰子嚟做容器嘅，之後成啖湯就非常之鮮甜，好飲。你睇下越秀嘅美味咧，從來唔係嗰啲網紅打卡店入邊紮堆喎，都係收埋喺呢啲大街小巷嘅小店入邊啦，冇嗰啲花里胡哨裝修啦，全部咧都係靠味道捉住我哋老廣嘅胃啊！你仲有冇咩好食嘅越秀區美食分享俾我啦？